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 Anna。咁我系一位大脑麻痹嘅患者，最主要咧就影响我说话同埋手脚协调。咁我由细到大都系读特殊学校啦，喺特殊学校里边，其实都系读紧一啲主流嘅课程。咁跟住我读完书之后咧，就好庆幸就入咗大学咧，亦都读到自己最中意嘅科目机场管理嘅，咁最后咧，但系因为好可惜啊，就发生一个疫情啦，咁机场咧就一直都唔请人，咁但系咧亦都好感恩，我就揾到一间公司系做一啲心灵啦同埋精油嘅公司，我就叫做心灵天使健康咨询顾问有限公司嘅。咁大家可以睇到我哋个 background 啦，其实咧我哋有好多精油啊，好多养生嘅设备。咁我哋最主要咧嘅服务就系头疗啊、中服啊、美容嘅。因为咧，其实我自己首先就好感恩入咗呢间公司啦，因为佢哋用精油咧，其实对我身体嘅状况咧，都有一定嘅幫助，使到我身體嘅健康咧係有進步咗嘅。呢間公司咧，我哋咧明白到啊，其實香港人咧工作好大壓力啊，尤其是3年嘅疫情，大家又冇出街，而家走翻出去咧，其實好多時都為咗工作忙碌啊，周圍去咧，其實都需要精油去保護我哋嘅身體啦，同埋我哋都要開始接觸翻人哋啊。究竟嗰個生理狀況係點咧？其實我哋咧都可以幫到大家嘅。咁我哋都好感恩依間公司咧。其實規模咧唔算話好大，但係正正因為咁咧，我就可以做到唔同嘅崗位，即係可能我嘅工作有 admin 啦，又有 design。又有幫手做幫啲客做按摩，變咗我可以喺一個好短時間，可能講緊1-2年嘅時間，接觸咗唔同嘅工種。最後啦，其實我本身我都明白，其實喺香港咧請 disable 嘅公司唔多，可能僱主有好多憂慮啦。但係喺香港咧，其實大多數嘅 disable 佢都未必可以做到嘢，甚至揾到工，因為好多時僱主可能驚啊公司嘅環境唔夠啦，其實資源唔足夠嘅。咁其實咧，我哋政府咧嗰度有好多嘅funding 咧，可以幫助僱主咧減輕僱主嘅負擔啦，亦都可以發揮到 disable 佢本身嘅，同埋咧其實佢哋雖然行唔到啊，或者講唔到嘢，但係咧我哋係好專心做好每件事，好想為公司去負責啊！即係我諗我哋比起普通人呢方面係好有責任心去做好每件事啊！咁最後我都好感恩啦，我公司去俾我機會我喺呢度做嘢，因為我知道真係唔係有好多公司會願意。咁我都希望大家睇完呢條片之後，會主動去請你身邊嘅 disabled 令到佢哋可以貢獻呢個社會啊，亦都可以俾佢哋知道啊，天生我材必有用，呢度做嘢。咁最後咁就多謝大家啦，拜拜。